在海外向神明祈福，可以幫忙還神啦。道理上係可以嘅，但係咧你一定要做張疏文咯。當師傅都成日幫人哋去還神啊、祈福呢啲，佢熟晒個流程，佢咁多年嘅經驗再還神就係咁解啦。咁啊，你將台灣嗰個土地，你喺邊間土地表投過，咁啊俾翻個地址我哋喺個疏文嗰度幫你寫翻嗰個地址。咁個信眾係咩名？佢而家住喺邊？做晒落個疏文度就可以幫你還啦。其實都好多人會咁樣做嘅，因為有啲人佢住喺外國嘅，佢又喺又翻嚟香港又有，咁變咗佢喺嗰邊投過嘅嘢，佢又唔方便翻過喺香港還，因為佢投過，佢一定會還神嘅。呢個所以好多人都會咁做嘅。即係如果大家有呢個需要咧，可以提前登記。最後記得咧 follow 我哋莊師傅紅白香燭啊！